可以好媲美到外國，媲美得係日本咯，真係已經達到世界級水準。我覺得好開心啦！今日白明哥請我嚟睇呢個首映啦，我係急不及待，乜嘢都推晒就嚟睇呢個首映，所以我要翻去咧就要同我啲，因為個啲朋友啊都問緊我噶啦，好唔好睇？好唔好睇啊？咁樣套戲真係好多笑位啦，跟住佢嗰個壞嘅角色咧好可愛啊，做得好生動啊！佢啲表情啊，同埋佢嗰啲笑位咧都係做得係好到位咯。咁係啊，真係好震撼啊！其實成套戲都，我平時好少睇呢啲成年卡通片嘅，但係咧我覺得係好值得睇咯，即係大人細路都應該要去睇下，係啊，真係可以好媲美到外國 ，even 仲好睇過，因為佢有啲中國文化、中華文化嗰啲外國係冇呢啲故事嘅。咁所以我覺得好多外國即係其他國家啲都好想知道我哋多啲即係中華文化呢啲嘅歷史嘅故事咁樣，咁啊可以俾多啲外國嗰啲細路仔都了解多啲啊。都8分啦，始終係中國卡通片啦，即係自己睇咗，我覺得其實呢套值得推介嘅。如果香港呢，配翻粵語係更加好咯，因為整體上譬如香港未必細路仔會聽得容易入腦嘅，其實我覺得會粵語係更加好啲咯。都極值得表揚嘅。其實中國嘅動畫咧，其實都我媲美得係日本咯。超級好睇，係啊，打得好好睇啊，畫得非常之正，可以再多睇幾次。120多億了吧？哎呀，對啊，就中國精神衝。9.5分，係啦，仲有0.5咧，就留翻下一集再去追尋，係啦。最中意我梗係中意哪吒啦，係嘛？咁啊，因為主角啊嘛。咁另外咧就另外一樣嘢咧，佢咧就好敢愛敢恨嘅，即係話咧佢又好孝順啦，亦都係去做錯嘢，佢自己咧就會去承擔翻效果。呢個咧就係義氣仔女，十分有我哋香港人嘅影子啊！哪吒2咧喺全球啦係 No.1 嘅我哋叫動畫電影啊！咁另外咧，亦都係挑戰緊咧全球一個票房嘅3甲。作為香港嘅朋友，梗係要支持票房，支持我哋國家啦，係咪？10分啦，梗係，因為我都其實第2次睇㗎啦。係啊，我喺內地嗰陣時已經睇咗一次，已經覺得哇呢套戲，我翻到嚟一定要即刻帶個仔睇啊！咦，點解香港冇得上嘅？咁啊即刻已經成日係咁寫文章，點解香港冇得上？哇，終於等到啦！即係好彩都唔係等好耐啫。點解唔可以同步上呢？即係希望將來內地嘅電影都可以快啲，可以俾我哋香港嘅觀眾咧先睹為快，咁我會覺得開心啲咯。即係我幾 surprise 就係，可能我哋以前好受歡迎嘅戲都係譬如長津湖啊呢啲，都係比較愛國情緒多啲啦，係我哋本土主義多啲嘅嘢。但係哪吒呢，係冇呢啲嘢嘅，但係佢裏邊都有好多我哋中國嘅神話元素啦，我哋嘅孝啦，我哋嘅義啦，所以呢，佢令到佢點解全世界都咁受歡迎，就係我哋嘅動畫真係已經達到世界級水準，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冇得呃嘅，我覺得係實至名歸嘅。